大家好，我係瑩音，歡迎嚟到我哋西窗剪竹嘅頻道。呢個頻道我會為大家分享一啲好睇嘅小說。如果你中意睇小說或者中意聽故仔，歡迎你訂閱我嘅頻道，點讚、分享同埋留言。而家事不宜遲，我哋一齊睇下今日嘅故事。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呢就係《叢林之神》，係倪匡先生呢喺1969年連載喺明報嘅一個作品。咁呢本書呢講嘅唔係啲咩迷信或者宗教嘅事，咁而係呢講一個呢關於獲得預知能力嘅故事。有啲人會覺得擁有預知能力呢就可以發達啦，可以過啲好嘅生活。咁正如我哋都有句說話就話，能知3日事，富貴萬千年。好多人呢都相信如果擁有呢個預知能力係一件好事嚟嘅。咁但係呢句說話其實呢就係基於你知道嘅結果，而你又有能力去趨吉避凶，咁呢句說話先成立嘅。但係如果當你知道結果啦，但係其實你係冇能力改變，咁唔知你仲希唔希望即係擁有預知能力呢？有人話阿卡西記錄呢就係一個無形嘅宇宙資料庫，就儲存咗過去啦、現在同埋將來嘅一啲資訊。咁呢本書呢嘅古仔呢都可能呢就可以介紹到點樣去獲得阿卡西記錄嘅方法嘅。咁喺呢個故事嘅主人翁呢，佢獲得咗一啲將來嘅資訊啦，去擁有預知能力。但係件事嘅發展係咪好似佢當初所想咁嘅呢？佢又會得到啲咩結果呢？好啦，我哋馬上開始我哋今日嘅故事。呢個故事就發生喺一個冬天嘅晚上，嗰晚係非常之凍嘅。咁衛斯理呢就啱啱出席完一個宴會，咁呢就喺好暖嘅室內，咁呢就行入去一個寒風刺骨嘅街道上面，咁好凍啦。咁衛斯理呢就反起佢衣領，就急急腳呢就行去佢嘅車度啦。喺呢個時候，警覺嘅衛斯理呢就發現有人跟住佢，跟住衛斯理突然間轉身，咁個人收掣唔切呢就撞咗喺衛斯理嘅身上面啦。咁衛斯理呢就執住嗰個人嘅外套，咁因為發覺咦喺質地呢就係一啲細亂嘅落馬毛造成嘅，咦貴嘢嚟嘅。咁加上嗰個人呢外表好斯文嘅，係一個中年人嚟嘅，咁同埋啲咁差嘅跟蹤技巧啦，咁衛斯理呢都覺得佢應該都唔係啲咩賊嚟嘅，都唔係壞人嚟嘅。跟住就問佢啦，咦你做咩跟住我啊？咁嗰個人呢就話啦，衛先生啊，唔好意思，我其實冇惡意嘅，只係想揾你傾下㗎咋。咁嗰個人呢原來呢就係行李集團嘅即係總裁嚟嘅。咁佢個名呢就叫做霍衛盛，咁係一個鼎鼎大名嘅實業家啦。咁喺商界呢非常之有名嘅。咁霍衛盛呢就向衛斯理道歉啦。咁同埋呢就表示啦，喺頭先宴會嗰度呢就聽到有朋友呢就提及衛斯理嘅一啲經歷，咁所以呢就想請衛斯理幫手呢就處理一件非常之奇怪嘅事。衛斯理呢就邀請霍衛盛呢到去佢嘅車上面傾啦。咁霍衛盛請衛斯理幫手嘅呢，其實呢就同佢嘅仔即係霍景偉有關嘅。咁霍衛盛呢就係一個非常有錢嘅人啦。咁佢有一個獨生嘅兒子，獨生仔就係霍景偉啦。咁但係霍景偉呢就唔似其他嘅即係富家公子咁，即係吃喝玩樂無所事事嘅。霍景偉呢就係一個醫生，佢年輕有為。咁但係喺大概即係半年前，佢參加咗一個叫做叢林之神崇拜者俱樂部嘅組織之後呢，就自此呢就性情大變。咁叢林之神崇拜者俱樂部呢個即係嘅組織呢，佢啲會員呢就必須要對俱樂部即係所有嘅嘢呢都要保密嘅，連屋企人呢都唔講得嘅。所以咧，霍衛盛咧就冇辦法知道即係霍景偉究竟喺俱樂部發生咗咩事呢，就係知道佢每日就擺咗好多時間喺俱樂部嗰度，同埋參加咗俱樂部之後呢，霍景偉咧就變得即係非常之神經質，即係非常之容易發嬲，咁同埋成日飲酒添。咁呢個情況呢，就即係影響到佢做醫生嘅工作。咁佢亦都曾經出現過即係專業失誤啦，所以搞到而家呢，就唔可以幫病人做手術，咁佢聲譽都受損。咁同埋另一件事令到即係霍衛盛好擔心嘅呢，就係霍景偉呢，就竟然問佢攞錢喎。咁佢前後呢，就俾咗大概2000萬美金霍景偉啦。咁呢個數字呢，今時今日睇嚟呢，都已經係好多錢啦，係咪？咁但係何況係即係幾十年之前，咁即係嗰陣時嚟講係非常之多嘅，即係一個即係金額啦。咁霍衛盛就唔係話即係孤寒，咁佢對個仔呢就完全唔孤寒嘅，由細到大呢都俾好多錢佢，即係已經細個已經幫佢儲咗好多錢噶啦。就係個仔唔單止呢就使晒啲錢，仲要問佢借咗成即係2000萬美金。
咁所以霍惠聖呢就非常之擔心，就係個仔唔知係咪參加咗啲咩邪教組織呢？所以佢進一步呢就想了解下，即係呢個俱樂部係咩嚟嘅呢？咁但係由於即係個仔就咩都唔肯講啦，咁所以呢霍惠聖呢就請咗好多即係城中有名嘅私家偵探，咁啊包括咗即係呢個國大偵探。咁國大偵探呢亦即係衛斯理小說裏邊成日出現嘅人物小國啦。咁但係佢哋咧都係咩都查唔到，即係連個俱樂部嘅地址乜嘢都唔知道。咁講起呢個小國呢，咁相信即係睇開衛斯理小說嘅人呢，都會有成日會聽過呢個名啦。咁小國呢，最早呢就出現呢，就應該係喺《地底奇人》呢本書嗰度。咁小國嘅全名呢，就叫做郭則清。咁佢原本呢，就係衛斯理公司入邊一個職員啦。但係因為有一次呢，就幫衛斯理去即係查一啲嘢，咁受咗重傷。咁佢好翻之後呢，佢就開咗一間偵探社，仲做得有聲有色。咁呢，小國呢，就一直將衛斯理當成師傅啦。對衛斯理係非常之恭敬嘅。咁由於小國就喺霍惠聖面前呢，就提過衛斯理，同埋提過即係呢個人好叻嘅，做過即係處理過啲乜事咁樣。咁所以呢，霍惠聖呢就想請衛斯理去幫忙。第二日啦，衛斯理呢就嚟到小國嘅偵探社，咁小國呢就擺低咗幾個客唔理呢，就親自出嚟迎接衛斯理。咁衛斯理呢就向小國呢就打聽一啲關於霍景惠嘅事。咁入到小國個辦公室之後啦，咁衛斯理就話啦：喂，小國啊，要跟一個人有幾難啊？點解你哋會乜嘢都查唔到嘅？連俱樂部地址都唔知？跟住小國就同佢講啦，就話啦：唉，就好難同你解釋。但係我相信呢，失敗嘅都唔止我一個。霍景惠呢，簡直好似有天眼通一樣，即係唔理我點樣去化妝啦，點樣進行呢啲隱密嘅跟蹤，佢都有本事可以揭穿嘅。所以搞到我哋根本就跟唔到佢。咁小國講得咁困難呢，反而呢就挑起咗衛斯理嘅興趣。咁小國呢就將啲資料俾衛斯理睇啦。咁小國就撳咗幾個掣，咁喺個 screen 嗰度呢就出現咗霍景惠一啲相啦。咁霍景惠呢就睇落大概30歲到啦，咁佢身形瘦削，咁目光有神。咁呢小國呢就 show 咗10幾張即係霍景惠啲相出嚟。咁但係啲地點呢就不外乎都係喺車上邊啦，喺即係佢嗰個醫務所咁同埋屋企。咁呢就喺啲相裏邊呢，從來都係只有佢一個人。就冇其他人同佢一齊嘅。咁霍景惠咧就同佢爸爸一齊咧就住喺一個即係3層樓高嘅洋房啦。咁小國咧亦都好醒目咁買通咗一啲工人咁打開個窗簾，咁等佢咧就可以即係拍攝佢即係室內嘅一啲情況。咁佢咧就只係發現霍景惠書房嗰度咧就係有一隻黑豹嘅標本。咁聽講咧就喺半年前咧佢喺南美洲打獵咧就打翻嚟嘅。咁同埋佢咧知道佢就十分之中意呢隻黑豹嘅標本。咁喺呢個時候呢，就衛斯理諗到啦，就黑豹咧喺南美洲某啲地方呢，就係呢個魔神嘅化身。咁佢同一啲即係邪教崇拜嘅一啲組織呢，就有啲關聯。咁即係亦都係一啲邪教即係崇拜嘅對象嚟嘅。咁而家呢隻黑豹出現喺即係霍景惠書房，咁似乎唔多唔少呢，都有啲神秘嘅意味。跟住衛斯理就問啦：霍景惠即係曾經去過南美洲旅行啊，咁呢個係喺佢即係參加俱樂部之前呢，還是係之後嘅事呢？咁咧呢個時候小國咧就呆咗呆，佢咧就唔知道，因為咧佢從來冇從呢個方向去諗過。咁但係咧衛斯理就認為，即係霍景惠喺南美洲呢個嘅遊歷咧，就可能跟呢個叢林之神崇拜者俱樂部咧就有住一啲神秘嘅關聯。咁同埋咧之後佢再即係睇下霍景惠即係書房嗰啲相啦，咁發現咧即係佢好書房入邊好多嘅圖畫裝飾同埋啲圖騰咧都非常之有南美洲風格，咁就似乎都係喺嗰次嘅遊歷嗰陣時買嘅。咁即係小國咧就講俾衛斯理聽啦。如果佢要跟蹤霍景惠嘅話咧，最好嘅時間咧就會喺上晝，即係當佢離開即係醫務所去俱樂部嘅時間咧，就最好跟蹤佢嘅時間啦。咁即係衛斯理咧就離開咗小國辦公室之後啦，咁佢咧亦都聯絡咗好幾個朋友。咁佢啲朋友咧都係啲即係見多識廣嘅人啦。咁但係咧佢啲朋友當中咧冇一個人聽過呢個俱樂部喎。咁就似乎呢個俱樂部咧，真係非常之神秘。第二日啦，衛斯理呢一大朝早咧就揸車咧就嚟到即係霍家嘅大屋嗰度前面啦。
咁佢將個車呢就停喺一個好隱密嘅位置，咁然後呢就用望遠鏡嚟觀察下霍景偉間房嘅情況喎。咁佢見到霍景偉呢就打開咗個窗簾，就喺間房度走嚟走去啦。咁然後呢就又見到佢呢就喺即係房門口就攞咗一沓報紙入嚟，跟住然之後呢睇都唔睇呢就撕鬼爛晒啲報紙喎。咁然後呢佢又去到書房啦，跟住呢就伸咗手呢就摸一摸嗰隻黑豹嘅標本啦，但喺佢面上面呢就露出一個好憂鬱咁嘅神色，咁睇嚟呢佢真係心事重重喎。咁過咗10幾分鐘之後啦，咁佢懶洋洋咁呢就喺屋企咁呢就上車，咁然後啲工人呢就幫佢打開鐵閘，咁佢呢就將個車呢就駛出嚟啦。咁按住霍景偉嘅日程呢，咁佢而家應該就係去醫務所嘅。咁衛斯理都知去醫務所嘅地址啦，咁但係佢為咗想知道呢，就路上呢會唔會有人即係同霍景偉有啲接觸呢？咁所以呢，佢呢就諗住呢，就都係照跟住霍景偉啦。咁霍景偉嘅車呢，就即係沿住嗰個斜路落山啦，咁衛斯理呢，就即係遠遠咁跟住，咁但係突然間呢，霍景偉呢，就個車呢就轉翻過嚟喎，咁然後呢，就揸個車呢就衝向衛斯理嘅車，咁跟住呢，嘭一聲，咁兩個車呢就相撞啦。咁霍景偉呢就氣沖沖咁呢就從個車度走落嚟，咁走到衛斯理面前，咁呢就用一種呢就好嬲啊，好睇唔起嘅神色呢就望住衛斯理。咁衛斯理呢就即係扮住好鎮定咁啦，就同佢講啦，話先生啊，喂，你啲駕駛技術呢似乎差咗啲，即係你睇唔到我個車嘅咩？跟住呢，霍景偉呢就話啦，跟尾狗，我而家俾啲教訓你咋。跟人呢，真係啲狗嘅工作，而家你呢跟住我，你唔係狗係咩啊？跟住呢，衛斯理呢，就嗰刻佢就即係冇發嬲，但係反而呢，佢心裏邊呢就極其嘅驚訝，就覺得點解霍景偉會知道佢嚟跟蹤佢嘅呢？咁似乎呢，小國冇講錯，咁霍景偉呢真係有啲反跟蹤嘅本領嘅。咁樣然後鬧完一大餐之後呢，霍景偉呢就即係揸車，跟住呢就即係就上咗車，咁啊揸住架車呢就駛咗落山啦。咁衛斯理呢就回過神嚟呢，佢就冇放棄到啦。咁佢知道霍景偉下一步呢就係去佢嘅醫務所啊，所以佢呢就可以慢條斯理咁出發。咁呢就即係慢慢呢就將個車呢就駛去佢嘅醫務所嗰度。咁佢呢就去到即係醫務所嗰個大廈嗰個停車場嗰度啦。咁佢呢就發現到霍景偉嘅車。咁衛斯理就唔急啦，咁慢慢就泊好架車，咁然後喺架車度等，咁等到差唔多時間啦，咁呢衛斯理呢就撬開咗霍景偉嘅車尾箱個鎖，咁然後呢就匿咗喺佢嘅車尾箱度。咁衛斯理嗰陣時就諗啦，霍景偉呢陣間就會揸架車就去個俱樂部啊嘛，咁如果佢匿咗喺個車尾箱，咁霍景偉咪會帶埋佢去俱樂部咯。咁所以呢，等咗差唔多10分鐘到嘅時間啦。咁樣呢，就霍景偉呢果然呢就好似衛斯理咁預期呢，就即係嗰時候呢就離開咗醫務所，咁去停車場度攞車。咁衛斯理又匿咗喺嗰個車尾箱啊嘛，咁佢聽到車門打開咗啦，咁諗住呢次掂喎，咁樣即係咁霍景偉下一步應該就揸車咁送埋佢去俱樂部啦。咁但係可惜突然間呢，就聽到車門又再次打開，咁霍景偉似乎從個車上面落咗嚟。咁喺呢一刻，即係突然間，即係車尾箱打開咗啦。咁樣衛斯理呢就會見到，即係嗰個好嬲嘅，即係霍景偉呢就企咗喺佢面前，跟住呢衛斯理苦笑啦，就呢個時候即係非常之攞啦，好尷尬啦。咁喺呢個咁尷尬又咁狼狽嘅情況，咁衛斯理唯一諗到呢就以佢嘅搏擊技巧，跟住呢就即係打霍景偉一拳，咁然後呢就乘機走啦。佢係咁諗嘅，咁就。但係可惜佢呢個行動呢，就似乎俾霍景偉呢，就即係好似預知咗咁。嗰個霍景偉呢，就閃開咗，就避開咗衛斯理嗰拳。咁反而呢，就從後呢，就重重一擊，咁將個衛斯理呢，就打到呢，就由嗰個即係車尾箱就跌咗落地。咁個頭呢，就腫咗一大塊咁樣添。咁衛斯理就傷咗啦。咁一時就難以還擊啦。咁霍景偉呢個時間呢，就鬧咗幾句，然後就開車走。咁講到呢度，大家會唔會覺得其實霍景偉嘅人都算即係都算厚道，都算唔錯噶啦。即係人匿咗喺個車尾箱，佢都係只係鬧幾句就算咯。即係如果唔係話佢真係報警嘅話，衛斯理都幾麻煩。咁點都好啦。咁衛斯理今次又衰咗啦。
咁佢咧個心咧就唉嘰哩咕嚕咁啦，咁個心就諗啦，唉呀小國啊，你唔好話佢都梗係類似即係有咁嘅經歷啦，佢都梗係試過匿喺人哋車尾箱，跟住俾人即係發現咗啦，跟住只係因為佢即係死要面冇講啫嘛，咁即係個衛斯理嘅心裏邊嘰哩咕嚕咁啦，咁又衰咗，咁我又揸車翻屋企啦，咁好彩就嗰個時候咧，其實白素咧就出咗門旅行嘅，咁所以咧就衛斯理翻到屋企咧都唔至於即係喺即係白素面前失威啦。如果唔係俾老婆見到，喂個頭又腫咗一大塊，咁即係禍上加禍噶嘛。咁呢個就少少好彩啦。而呢個時候電話響起咗，咁衛斯理諗就梗係阿小國打嚟，即係想八下去查成點啦。咁因為阿衛斯理咧不嬲喺小國面前咧都好似一個大哥師傅咁嘅形象噶嘛，咁佢點可以俾小國知道頭先即係咁囉咁尷尬嗰啲事咧？咁所以佢咧就即係諗住唔接電話啦，咁即係冇理由俾個徒弟知道個師傅咁囉噶。咁但係電話咧就響咗好耐喎。咁阿衛斯理都終於去即係接過電話啦。咁但係出乎意料之外，打電話嚟嘅人呢唔係小國，竟然係霍景偉喎。跟住霍景偉冷笑咗一聲，就同佢講啦：衛先生，我希望你可以停止你即係今日無聊嘅舉動，如果唔係呢，你之後嘅遭遇呢會比今日更加難受。跟住阿衛斯理就唔服氣啦，就話啦：多謝你嘅忠告喎，但係咧，我都唔係未俾人嚇過啦，我不嬲嚇大嘅，我都未驚過啊！咁樣阿衛斯理咧就即係想俾佢知道咧，就話即係自己唔會咁易俾人嚇窒咗啦，自己唔會放棄啦。咁霍景偉嗰陣時就話啦，就話我知道好多關於你嘅嘢，亦都知道你唔係咁易放棄，不如咁啦，我用一個消息去換翻我嘅自由，咁你睇下你願唔願意啊？咁阿衛斯理就話啦，喂，我都唔係好知你講咩喎。跟住霍景偉就問佢啦，咁你愛唔愛你太太啊？咁聽到對方即係提起白素個名，跟住衛斯理就即刻好嬲咁話啦，喂，你想點啊？咁其實究竟霍景偉係咪要用白素嘅安全去威脅衛斯理啊？咁如果換咗其他人，咁衛斯理可能就唔會信，亦都唔會理啦。但係佢接二連三咁俾霍景偉即係識破咗佢嘅行動啦，甚至俾霍景偉打傷。如果霍景偉真係要對付白素嘅話，白素又真係應唔應付得到啦？咁同埋呢個霍景偉表面上就係一個醫生，就係一個富二代，但係似乎佢真係有一個鮮為人知嘅一面。咁呢啲係咪同呢個即係叢林之神崇拜者俱樂部有關嘅呢？下一集我哋會同大家一齊揭開呢個叢林之神崇拜者俱樂部嘅真相。如果中意我哋嘅頻道，請大家訂閱、分享同埋點讚。如果想同我討論呢本小說入邊嘅情節同埋人物嘅話，歡迎大家留言。多謝大家支持，拜拜。